咁直播間嘅朋友仔，我想問下你哋身邊有冇好多嘅朋友仔突然之間梗咗、瓜釘咗嘅？有冇？有。你唔好出聲，你哋有冇？有㗎係咪？好多㗎，好多㗎。特別我同學高中嘅時候，突然之間就梗咗死咗啦。咁點解咧？點解我推薦啲人咧要食魚油咧？嗱，仲有我哋經常捱夜嘅中老年人咧個小心心唔好嘅，個嘴唇你有冇發現你自己嘴唇係紫色嘅？烏端端。個罐心心唔好嘅，然之後咧你摸下你自己大髀揞落去，啲肉唔反彈嘅，有冇呢啲人？有。你可以配合個魚油食，因為我哋呢一個咧係乜嘢咧？富梅 Q10。富梅 Q10，咁我哋嘅富梅咧已經係好多人都知道㗎，對我哋嘅小心心好。佢點好法啊？我哋有呢啲情況嘅時候，我哋食咗佢。我哋可以有明顯嘅緩某解。冇錯。咁我哋可以直接係講乜嘢㗎？我哋可以直接講。保健功能係增強我哋嘅免乜液乜同埋抗氧化，直接講㗎。冇錯。係。直接講㗎，因為我哋呢個係小藍帽嚟嘅，睇清楚。因為。咁我哋平時買富梅，我哋係咪要99蚊？我哋進口嘅係咪99蚊3盒啊？兩瓶啊。但係今日你嚟到小圓姐姐呢個直播間，我後邊冇呢個價錢㗎，99蚊3盒㗎。今日俾到大家嘅係99蚊5盒，係5盒可以食5個月咯喎。如果你屋企兩公婆食嘅，每人可以食2個半月咯喎。20蚊雞啫喎，維護好你自己嘅嗰個小肝嗰個小心心。同埋咧維護好我哋啲我哋魚油咧可以維護好我哋啲管道，呢個咧就維護好我哋嘅小心心。我而家剩翻30份，我上埋佢，剩翻嘅等下你10點鐘過嚟買，好唔好？好。我準備上噶咯喎，因為我20零分我就要就要落播噶咯喎。1、2、3上車。好，已經上咗啦。咁我哋而家非常之優惠，我哋而家係做到係99蚊9，到手係5盒啊。5盒啊，99蚊9係5盒啊。係1盒30粒，我哋可以食5個月㗎啦。而且我哋呢一個我都講啦，我哋呢一個明膠係羅塞洛嘅明膠，而且我哋呢一個咧係我哋廣東省唯一一個博士工作研究所研究站就設喺我哋呢度嘅博士研究站研究我哋嘅呢個咩啊？呢個明膠，而且我哋個農夫山泉都係喺我哋隔離取水。農夫山泉就喺我哋隔離取水嚇。係。然之後咧，我俾你睇睇啦，我哋係廣東省，我轉過去俾你哋睇睇嚇。俾你睇睇啦，睇唔睇得到？我哋係廣東省軟膠囊食品工程技術研發中心呢度。睇到。喺呢度，我哋可以直接掛個牌㗎，你可以好安心咁樣食我哋嘅軟膠囊。但係如果你話我買咗其他產品嘅，你自己去對比下。我哋可以有咁嘅放心喎，廣東軟膠囊喎，食飽研究中心喎，你直接過嚟咯，我就喺呢度㗎咯喎。小朋友可唔可以食18歲以上啊？小朋友其實佢管道係通嘅，唔建議。你要麼咧你就食嗰個維生素 A 係咪？魚肝油。葉黃素同埋咧我哋嘅咩魚肝油。係魚肝油。魚肝油唔係魚油嚇，我哋魚油咧係通我哋嘅管啊！你睇清楚嚇，每日食1粒就得㗎啦，每日食1粒。你可以買阿 Sammy 你可以幫佢嘅，你放心喎，因為我而家係去到廠嘅喎，佢哋所有嘅資質，佢哋所有嘅證明，我呢度都可以出具晒嘅喎。有好多達人咧，佢帶貨佢唔係去到廠嘅，但係我帶保健食品咧，我係去到廠嘅喎。而且我哋呢個咧溶脂性嘅生物利用藥咧會好高。咁我哋點樣？其實我哋就咁食都得嘅，我哋唔使食完飯之後食嘅，因為我哋已經喺出邊咧用我哋嘅專利技術咧，將佢同埋咧我哋嘅富梅咧已經係打埋一齊嘅啦，每日食1粒。每日食1粒，如果你話個心翳嘅，好翳啊點樣嘅？我哋個心白白聲嘅，你個嘴紫色嘅，平時你睇到紫紫地嘅，你驚住咁樣嘅，同埋揞落去，因為我唔係成日有㗎，我同你講啊。再講下咧，富梅 Q10一日食1粒，魚油1日食2粒。係，富梅 Q10咧，一日食1粒就夠㗎啦，1粒就夠㗎啦。無論你25歲、35歲、45歲，你珍惜你自己條命嘅，你都想係咪？香港買唔到啊，呢個Big E佢買唔到啊。你哋自己買進口嘅，你冇咁平。第二咧，我可以保你哋嘅質量，因為我而家喺間廠，我唔係傳乜嘢燒啊，我直情喺間廠啊，呢度係我哋廠入邊嘅一個辦公室啊。廠入邊嘅辦公室，你睇唔睇到？睇到。廠入邊嘅辦公室啊，嗱，睇唔睇到？29年歷史啦。我唔係喺其他地方，咁你話你喺屋企嘅，我點知你嗰啲嘢好唔好啊？
係咪啊？如果你係進口嘅，進口就係好嘅啦咩？咁進口當然好，咁你要了解佢嘅資質啦，佢嘅價格啦，啱唔啱啊？佢進口入嚟，佢都要嗰個錢嘅。冇錯。但係我而家咧，我直接到咗呢度，我係咪慳翻好多成本啊？係咪啊？係咪先？而且我哋每一種嘅檢驗報告都有㗎，都可以展示俾你睇。呢個係我哋國家嘅出具嘅檢驗報告。你總之你按住你加埋佢一齊咁樣去食咧，你就會好啲啦。嗱，你睇唔睇得到我哋呢個係咩嚟啊？廣東省嘅保健商會。嚟，我俾你睇睇啦。呢個係真嘅喎，唔係印張紙俾你睇嘅喎。最手嘅呢個係。你睇唔睇得到啊？睇廣東省係保健食品商會嘅喎，你睇清楚喎。嗱，呢個係乜嘢嚟啊？係我哋捐俾藥科大啊嘛，老細喺藥科大。唔使成日曬你老細啦啊！你仲有咩嘅？曬你老細嗰啲唔得㗎。屌你老細啊！真係啊！嗱，老細嘅書㗎啦，老細益佢啦嗱，呢一本咧就係阿老細自己出嘅書啊，鳩屎生晒㗎啦嚇。糖糖高嘅朋友仔啊，可以啊，跟住同埋咧，仲有就係話，我哋一盒嘅嗰個輔酶 Q 10係30粒，30粒可以食1個月㗎啦。你睇唔睇得到啊？呢本係佢自己出嘅書啊，睇唔睇得到？咁咧嗱，仲有咧嗱，呢個唔使啦，哎呀，你睇睇佢啦，你睇睇佢太多呢啲獎項啦，太多啦，99蚊5盒啊，食5日㗎啦。好鳩屎噶啦，其實喺呢度咧，佢好鳩屎噶啦，呢個男嘅。可以揭開裏邊係佢寫嘅。係啊，你可以揭開裏邊噶，好鳩屎噶嗱。嚟，見到睇到老細嘅樣。佢一見到佢自己咁巴閉咧，聽日又請我食飯都得啦。作者簡介啊，係嘛？唔使睇佢啦，有冇阻鳩住我啦？好。老闆好專業，仲出書啊！都幾鳩屎嘅，因為老細已經係專門去研究我哋呢個保健品嘅。嗱，咁我係低調啲咯，係咪先啊？其實我都有佢咁鳩屎嘅，但係我係低調啲咯，我冇佢咁鳩屎生晒咯，啱唔啱啊？KK 話小娟麻煩叫表妹幫我拍魚油5盒啊！係嘅，其實好抵噶啦，你哋去出邊買嘅，我哋呢個係小藍帽嘅，即係我哋國家認可嘅保某健某食某品。人生如戲啊！你呢啲情況嘅話，記得要食輔酶 Q 10啊！經常心口慌啊、心口翳啊，呢啲朋友仔啊，係冇錯嚇，冇錯。仲有咧嗱，我哋直播間咧有700幾個朋友喺度，咁咧我見到一開始咧有好多人問我嗰個蛋白粉，咁其實咧嗰個蛋白粉咧我而家唔想。